Hello，終於係星期五啦，咁就今日係 Day 33喺我英國度生活，仲有就係 Day 12唔剪頭髮，直至到曼聯連續冇輸過3場為止。咁就今日係 Culture Day 啊，咁你見到呢度有好多國旗嘅，咁我去咗唔同嘅攤位嗰度玩，咁就仲有呢度香港國旗，同埋個愛爾蘭嘅旗，仲有個 6-7喺呢度，咁啊人哋幫我畫嘅。咁我聽日曼聯就會主場對新特蘭嘅，咁就呢場我真係一定要贏咯，再唔係就降班嘅我想講。咁我順便講埋喺呢一個月入邊究竟我做過啲乜嘢啊？其實時間都真係過得幾快嘅，冇諗到自己竟然喺呢度過咗一個月，咁就都經歷過好多嘢嘅。頭3日啦，我就去睇下 Chelmsford， 即係我呢個城市嘅環境係點先啦。咁啊治安都其實幾好嘅，即係最初諗住係好似啲 London 嗰啲治安係幾差嘅，不過都唔錯啊，我覺得治安咁就最好就唔好夜晚出街，我覺得。同埋呢邊係比較大風嘅，咁就有人就問呢度究竟凍唔凍咧？咁就其實視乎嘅，即係我啱啱嚟嗰陣係都幾暖嘅，即係18度、20度咁上下。有時係真係會有啲熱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23、24度開始已經覺得熱㗎啦，即係因為呢度啲樓可能矮啲啦，咁就同埋呢度其實唔係淨係睇度數咁簡單嚟視乎凍唔凍嘅，即係有時15度係覺得熱，有時係覺得凍嘅，即係我記得有一日我哋係有陣時係好天，跟住過10分鐘就落大雨，然之後又好天咁樣，咁啊係勁大風又落雨，係好凍喎！我想講，我哋嗰日喺度打 rugby，但係去到好天嗰陣又覺得熱喎，所以係真係視乎咯，視乎出邊個天氣究竟係點樣，你知道究竟係凍唔凍咯。仲有就係風向啊，咁就如果吹南風咧就會冇咁凍嘅，但係如果吹北風個感覺就會凍啲嘅。跟住呢度有人咧就同我講話，英國嘅 teaching method 同香港嘅係真係有啲唔同嘅，呢個我真係認同嘅。我想講，即係因為咧香港係就咁個老師喺度講咁樣，咁啊係悶嘅。但不過英國我又覺得唔會啊，即係反而英國我覺得係 一齊 work 咁樣咯，即係有時可能會有啲分組嘅活動，即係一齊諗，然之後或者可能一個人做一 part，然之後另一個人做一 part，佢再交換咁樣。不過咧，我有時都會唔小心用咗廣東話啊，即係有時一開始見到人，跟住諗住打招呼，跟住唔小心講咗廣東話啦我自己。同埋我喺呢一邊咧，我就會係考 GCSE 同埋 A Level 嘅。咁就我而家係 Year 10啦，咁就我 Year 11就會考 GCSE 啦，然之後係 Year 13就會考 A Level 咯。好啦，跟住有人就問話呢度係咪成日落雨㗎咁樣，我就覺得有時啊，即係有時呢啲秋天嘅季節係真係會嘅，即係9月我記得係落10分鐘雨，跟住之後即刻又變翻好天咁樣。所以記得帶定件雨褸出街嘅。如果你哋喺英國嘅話，咁就以防萬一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呢邊咧夏天係比較乾燥嘅，而冬天係比較濕嘅，即係落雨係真係落得多啲嘅。喺冬天嘅時候，喺秋天、冬天呢兩個季節係落雨比較多嘅。跟住啦，我喺學校啦就試過連續3次走火警喺2個星期入邊，係咪好誇張咧？呢個真係可以話贏晒香港99.9% 嘅學生。第一次咧係真係火警演習嘅，
跟住第二次就係聽人講話就係因為有個多士爐冒煙，咁就最後好彩冇事嘅，咁就第三次就係有人唔小心撳錯咗個火警鐘，咁就搞到我哋喺2個星期入邊連續走3次火警啊！仲有我呢個係寄宿學校嚟嘅，咁就我而家喺宿舍嗰度啦。咁就前日試過一次夜晚走火警，咁就係8點幾咁樣，我睇緊波，突然之間走火警啦要，咁啊 miss 咗廿一隊嘅12碼啦，咁啊 miss 咗佢哋入波嘅時刻，希望唔會再發生呢啲情況。仲有，就係我哋平時星期5會食 fish and chips 嘅，咁就啲同學仔會掟食物啦喺度，即係掟嗰啲豆啊、薯條啊嗰啲，好恐怖啊！我想講，雖然大部分都係掟落去人哋嗰度，但係不過我都有時會俾人打中咯，即係雖然唔係好痛，但係不過好冇禮貌啊！我想講，今個月咧就有2個星期嘅 half term break 嘅，咁啊希望過得開心喎今個月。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喎。